喂，時間啊！屌你老味！你嗰邊實咪改翻，都會跟你哋。喂喂，15、17定17、15？19、15？冇理由你有冇撳錯冧碼嘅？好吧。點解個分數會突然間變咁高？乜嘢啊？咁點解你都分唔啱嘅？我分啱啊！我分啱啊！我分同你呢張紙一樣。咁點解調轉咗嘅？啱啱係你話咩？突然加錯邊啫嘛！你啱啱呢度寫15、17。我啱啱呢個係17、10㗎，你信我啦。我冇錯啦。係你都冇錯，我都冇錯。點解話錯嘅？因為你突然話咩？你嗰邊改錯加錯邊啫嘛！啱啱罰球2中1，係而家19比16。中1，而家19、16。啲分好撚劇啊！一直都冇。係一直冇錯。唔該。坐低得㗎啦。請坐，請坐。咦？但我明明見到調轉咗喎。好啊好啊。你搞到我呢台機亂起晒咯，你哋。一直都係啱嘅。一直都啱。原來係我錯，錯嘅係我。即係你撳錯邊？唔係啊，我跟咗你哋出邊嗰個，但係你哋出邊嗰個係咁轉。我哋啱喎3個都。啱啱有一下你咪轉咗一次嘅，佢跟住最。係啊，我跟咗最尾嗰下。所以其實大家都係啱嘅，係啊冇事發生，冇問題啊。但我 save 喺度係 save 咗我嗰個。有得講。不過佢應該有一條 ，it's okay。加我分未？佢啱啱入咗球，但係sorry 啊。唔計。對上一球係嗰邊收啫。黑色抽3-2收係啱啊嘛。
暫停。暫停嗰條片會停。我冇撳。kick kick。做咩喺度唱歌？東方嘅時候有啲聽，我覺得提報都冇金牛啦，金牛啲 cam 貴咯。出糧但要進攻。但係要入。我哋講翻工，如果我以為你講你要入 K。換人。我見到有個七字，入波太踎。太柒啦！有咯，我唔會着呢套校服翻。太丟架啦！3次1分鐘。我攞wow醬插包佢。直接攞wow醬插爆佢。